爸爸啊，我今朝啦，俾人搵笨，買咗啲隔夜豆腐。鬼咩？呢排街市有啲鋪頭都未開門，咁啊淨係得佢一檔，咁咪買咯。點知原來係隔夜嘅。係啊，我食咗隔夜豆腐啊，所以食到我個口咧好寡。好攰啊！唉，激死啊！不過唔緊要啦，咁啦，而家啦，餵埋你啦，一陣間要返去好好休息，因為咧個口咧好苦啊！快啲食啦嚇！我落去幫你斟水，今日都幾熱下。係咯，好攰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行落嚟隻腳，但係又見到你踎喺度，又冇嘢食，咁我落嚟餵咗你先啦。哎呀，唔好八卦啦，快啲食啦，快啲食啦嚇，乖啦！呢個係哈哈罐罐嚟㗎，係你中意食㗎，知唔知啊？哎呀，我以後都唔幫佢擺豆腐添，幾幼稚你。好啦，慢慢食。哎呀，嘻嘻嘻嘻，哎呀，笑我啊你。好啦，嚟幫你斟水。